今次呢，我哋要整一個自煮炆羊脾。買咗羊脾返嚟之後，我哋就切大件啦，準備穿水。咁呢就將佢放喺凍水裡面，直至到佢水滾住5分鐘啦，將肉裡面嘅雜質都逼出嚟啦。另外呢，就預備好紅蘿蔔啦、冬菇啦、陳皮啦、馬蹄同埋枝竹。今次呢，我用嘅枝竹呢係鮮枝竹，喺呢韓國超級市場都有得賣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材料分別呢咁放入個煲裡面啦。首先我哋可以落咗紅蘿蔔先啦，然後呢就係馬蹄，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啲羊脾落去啦。頭先穿完水之後呢，我哋就用凍水沖一沖啲肉，就可以開始放入嚟㗎啦。我哋呢就再加入香鹽同埋陳皮，呢個煲呢最珍貴就係呢個陳皮啦，係我爸爸自己曬㗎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加水，直至到啲水呢可以 cover 到啲羊肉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用中火燜個半小時。燜咗個半小時之後呢，其實啲羊肉呢都開始腍㗎啦，咁就可以加入冬菇啦，同埋枝竹，再加入柱侯醬，我哋再燜多半個鐘頭就 OK 㗎啦。呢個香噴噴嘅羊脾煲呢就可以上碟㗎啦，希望你鍾意啦。多謝你睇我哋嘅 channel， 如果你都鍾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拜拜。